我哋期待已久嘅春天終於嚟啦，係繁花綻放嘅季節。喺淺粉紅嘅櫻花道上漫步，見到啲花瓣好似初雪咁慢慢飄落嚟，好浪漫啊！喺登上小山丘嘅途上呢，見到優雅嘅日本盆景，哇！佢哋好多呢，比我哋年紀仲要大喎。溫室裏邊全部係可愛活潑嘅花仙子，色彩斑斕悅目，好精緻，好靚，真係令人愛不釋手啊！喺山上俯瞰整個景色，彎垂嘅櫻花喺日光之下分外迷人，好 charm 啊！我呢就最中意坐喺湖邊享受陽光，係真正嘅放空，好 chill，好治癒啊！期待喺不同季節再見花仙子，好快我會再嚟，我要探鬱金香、紫藤花，仲有玫瑰添。你都想嚟探佢哋嗎？